大家好，歡迎收聽今集嘅 J Show 啊！咁咧，今集咧就係有我 Peter、有 Kevin 同埋有 Ben 喺度。喂，大家好啊！今集咧都係兩個禮拜一次嘅新聞環節，都算多新聞啦，都算多嘅。睇你點睇啦。咁啊，除咗有我啦，Peter 啦，除咗有三個人之外咧，咁另外仲有我哋嘉賓阿 Yan 啊。Hello，係啦。咁因當中有一單新聞咧，應該咧就都同阿 Yan 嘅興趣都相關嘅。就講咗呢單先。係啊。係啦，咁就係呢個我哋好少報體育嘅，除咗啲大事之外，即係除咗呢個真係大事喎，呢個。對日本人嚟講大事。係咪？亦都同我哋一向關注嘅串流平台好有關係啊！咁啊，事緣咧，應該我哋對排球都好大。係應該我哋有提過嘅，咁就係咧，因為咧就事緣咧就係呢個即係之前即係而家打緊打奧運決賽嘅，就係呢個叫做世界排球經典賽 World Baseball Classic，簡稱 WBC。咁啊就咧，因為我哋節目出街嗰日係咪應該完咗㗎啦？應該完決賽幾時啊？未啊，未見人哋講嘅。我哋今日啱啱打完最後打咗四強，咁就即係決定咗就決賽就係美國對委內瑞拉啊，係啊咁樣。咁咧就因為咧我哋之前我嘅新聞都有提過，就係咧因為咧就呢個唔係決賽好似係聽我哋錄音嘅聽朝打。係因為咧就呢個嘅WBC 嘅嗰個轉播費水漲船高啦，咁咧就即係自從上屆之後係啦，咁於是咧就結果咧咁樣就係呢個 Netflix 咧咁樣就用咗150億 yen 啊，咁樣就買斷咗呢個WBC 喺日本嘅獨家播映權嘅5億港紙啊，150億 yen 係差唔多係除20 150億 yen 除20即係7億港元啦，接近係啦，咁咧就都嗰陣係軒然大波嘅，咁就係因為即係一般嚟講咧，即係日本觀眾已經習慣咗喺電視睇噶嘛，咁但係而家咧就咧變咗 Netflix 獨家啦，咁即係你要如果真係好有興趣睇，就要焗住要訂閱啦。雖然佢係有嗰啲短期1個月 plan 嘅，係啦，但係咧就同時候咧就即係 Netflix 亦都即係叫做承諾就會即係擴大嗰個 coverage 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咧大家咧喺各大文放加 NHK 嘅新聞環節咧都仲係會見到有片嘅，即係唔似得咧，即係喺香港咧，即係你喺 TVB 咧要睇英超啊嗰啲咧就借得相嘅啫，咁樣或者歐聯咁就借得相片嘅啫，咁樣係啦，咁就會Netflix 有分啲片花去俾各大電視台報新聞嘅。咁同時候咧，即係 Netflix 都咧會喺各大城市咧嘅嗰啲商場咧就搞嗰啲直播。哇，好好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咧去奧海城，奧海城啊，或者係愉景新城啊，咁咪好咯。以前唔會啲偉大嘅 Netflix 啊，俾大家。咁但係結果咧，其實咧就一方面咧就係咧就嗰個訂閱，所以有啲強差人意啦。因為咧，好似話根據就有啲問卷調查就話咧，就話因為 WBC 啊而去表示咧，因為 WBC 而去會裝而去訂閱 Netflix 嘅咧，咁咧只係佔咗4.9% 啫，係啦。咁佢真係俾個咁咧就另外同時咧就係咧，就好多人咧都有share 啲片，就係咧喺咧嗰啲商場直播咧，就即係門可羅雀啊，就非常之少人啊，係啦。即係今年咁同時候咧亦都咧係啦，根據啲問卷調查咧，應該咧就有大概咧51.2% 嘅人咧就表示咧，如果咧電視冇得睇嘅話，佢哋就唔會睇啦。咁咧就寧願咧就係完咗比賽之後咧去 check 賽果嘅。咩啊？但係佢哋以前即係佢哋睇職棒都要睇有線電視㗎。唔係咁，但係有線電視同Netflix 就好似有啲分別嘛，因為畢竟日本有線電視嗰個時間又耐好多咧。喂，同埋畢竟本地咁，如果佢真係想睇，其實佢都可以走去買飛睇咧都。係咁，但係因為 Netflix 對於嗰啲老一輩嘅人嚟講，有啲即係叫新事物啦，咁樣係啦。咁就即係變咗一嚟嘅迴響度就冇想像中咁高啦。咁雖然咧，亦都有人話咧，就 Netflix 嗰個轉播嘅嗰個水準好似都 OK 嘅，聽人講係啦咁樣。咁啊，另外咧最慘就係咧，就係喺我哋錄音之前嗰個禮拜幾喎？你諗之前嗰幾日啊？前幾日應該就係8強賽咧，就日本就係呢個就係反輸俾委內瑞拉8-5啊。
咁樣有出局嘅。咁就好似係係自 WBC 舉辦以嚟，日本第一次入到4強。係係啊，好似雖然咧就呢個好大件嘅，事雖然咧資深嘅棒球迷咧就好多都表示咧，其實日本呢位內水啦就唔係爆冷嘅。係咯，我見到好似就算睇 Yahoo 嗰啲 comment 咧，我見到就都比我想象中冷靜係因為話其實咧就喺 WBC 入面咧，嗰啲中南美洲球隊全部都係啲怪獸嚟嘅，全部都係打 MB，都係打 MLB 即係大聯盟，同埋話因為同埋話即係係咪近啲即係尤其是今屆話係咪好多嗰啲 MLB 其他國家啲球員都願意打？咁咪變咗係咪拉近咗個差距？同埋啲人話咧，日本身處嘅小組喺呢個日本與他啲愉快夥伴啊嘛，即係全部都係送翻俾日本㗎嘛。亞洲區一齊係加捷克。OK，好慘啊！係啊，但係唔係不嬲都係咁嘅咩？你亞洲區唔係，同埋首先本身棒球咧就真係唔係好多國家係咯真係好盛行，因為一係咧就係譬如講美洲嗰啲咧，中南美洲嗰啲啦，一係就係同美國有好有澳洲嘅地區啦，即係所以因為台灣、日本、韓國呢啲咯，係咯。但係你不嬲棒球喺亞洲都係日本極小眾運動嚟啊！即係台日韓咯，咪即係台日韓，即係唔係我意思係你韓國同埋台灣嘅水平都係追唔到日本㗎。如果你計有幾多人去咗 MLB 咁都可以咁講嘅，即係有幾多人？唔係你睇下你日本職棒，你就算台灣人過到去日本職棒都好少可以站得落腳㗎。都係嘅，係咪？咁你都睇到啦呢啲。咁結果咧就係咧，就喺日本輸咗俾委內瑞拉嗰日咧，咁樣就呢個 X 嘅吹嘅熱手，即係除咗呢個日本輸咗之外，就係呢個退訂 Netflix 啊！有冇搞錯啊？Netflix 有咁多嘢睇，有 Glass 證明咩啊？都係過咗啦，成再過多人見喺留住 Netflix 啲客。Producer 仲衰努力。係啦，係啦，咁於是咧就我諗都對於呢個即係近年嗰個星手勇鋭嘅 Netflix 都係一個即係都係始料不及嘅，都係個挫折啦，都叫做係一個。都真係喎！你用7億去買翻嚟。唔係咁，首先咁本身係咪淨係得日本地區係咁啊？定係全世界都係咁？日本係啦，我唔知其他國地區啊。呢個我都唔係好清楚，我唔知美國嗰啲係咪有佢，又係咪真係喺電視度有得睇？如果你7億買呢一個轉播權，淨喺日本咁樣搞，咁咪好蝕喎。因為原本咧 Netflix 嘅如意算盤就係希望咧就係用嗰啲大型運動轉播，仲要係日本嘅國民運動為一個契機咧，去水啲人去訂閱嘅，跟住就希望咧留住佢哋，跟住就，因為其實咧即係Netflix 呢類串流平台近年都係有一個叫做即係嗰個訂戶人數去到樽頸嘅階段嘛，因為你真係會有興趣睇影視節目嘅觀眾都係嗰個數嘅啫。咁你之後你就會向嗰啲平時唔睇影視節目但係會睇其他節目嘅人埋手啦。算啦 ，Netflix 買歐聯啦。咪睇 Alex Free Solo 咯，Free Solo 咪Heavyweight 咪大爆咯。即係去咗101。我嗰個係所以 Netflix 都開始即係攻綜藝嗰啲啦。咁但係都係有限數啊，都係。咁所以主攻不倫仔戀綜啊，不倫仔女戀綜。係咁，所以佢就要向其他類型嘅觀眾埋手啦。咁但係似乎喺體育轉播呢一塊就暫時。其實我覺得佢都係同即係普遍嘅觀眾對於睇體育轉播嘅慣性都有關。唔係，其實又想講，其實咧佢唔係淨係攻呢個日本嘅賽事。其實你如果睇翻 Netflix 嗰個，有拳賽睇。唔係同埋我記得好似都有。唔係其實咧串流咧直播體育賽、轉播體育賽事都唔係新鮮事，因為咧 Apple TV 係要買呢個美國四大聯盟入面嘅欖球嘅比賽嘅。係有美職㗎。不過就可能棒球可能就唔係太中到。如果下次播 J League 會唔會好啲咧？就 J League 已經有呢個Dawson 啦。
即係 DAZN 呢個平台已經包咗好多年嘅已經。係冇錯。跟住然後，如果你話係其他外國嘅比賽，就都係分咗俾好多唔同嘅收費電視商啦。即係例如喺日本嚟講咧，就係咧英超係邊度？英超係咩台有啲俾娃娃，有啲可能去咗一個。娃娃係西甲同歐聯啦。有啲去交 sports 咯，有個 GAO。唔係交拿就播職棒嘅都有播呢個。交流係直棒。有播職棒。火腿，即係拳擊都有，係。火腿同埋板神係交。係啦，咁跟住然後，如果你話英超嗰啲我哋啫，英超同 Darson 好似都係，跟住再分俾。好似啊，不過咧調翻轉，因為似喺 WBC 好似都係佢叫所謂國家隊比賽。咪係咯。咁所以我喺好多人嘅心目中，因為呢個代表國家嘅賽事，可能都 suppose 覺得都係應該喺電視嗰度睇嘅。都係其實。就似咧，好似世界盃即係同奧運啊嗰啲同一道理啫嘛。係咯。跟住都會曾經有人擔心過就係話，因為咧畢竟咧即係棒球比時候日本嘅國技咧話咩？如果小朋友或者啲僆仔咧能夠咧免費接觸嘅渠道少嘅話，其實咧對於能夠令到僆仔對棒球產生興趣，要進而能夠去讓嗰個人才一代一代承傳落去。所以諗下而家嗰個危機係會唔緊要啦，而家日仲有甲子園，一日仲。唔係，咁同埋而家都開始面對同其他運動嘅競爭嘅，最大對手係足球啦。係，跟住就有排球啊、籃球啊啲。足球。足球另外一樣嘢佢喎，如果有機會嘅話都睇下嚟嘅世界盃，再講。唔係，但係日本隊而家陷入啲危機啊！但係日本隊我知啊，太好啦，等多20年先啦，日本。日本隊係咪前中後嗰條主心骨都收晒，都收咗？係咪今年世界盃啊？係啊，係7月啊。OK，到時再講。我不如覺得 Netflix 應該偏滿啲，向一啲唔係好全球化嘅比賽。咩？但係咁樣唔係變咗你嗰個？唔係，但係嗰啲咧，其實咧仲少。我知啊，我就話，但係明知曬有，不如但係關轉頭就。但係好多冷門運動其實本身已經有佢嗰個協會嗰個官方 YouTube 有免費直播㗎啦。係喎，係啊，即係以我有睇開嘅花樣滑冰為例。唔係即係唔係啊，因為點解咁講咧？我想睇日本麻雀，我想睇日本。喂，嗱圍棋我唔識睇，即係想睇啲女流爵士嘅啫，想睇呢啲。唔好踢爆。咩啊？你私底下再講下。唔係，我都想睇日本牌係點打嘅。我都想睇喎日本牌。但好似不過其實好似有啲收費頻道播，我記得好似。係啊，因為我記得啲收費頻道都有好多運動播嘅，其實。高爾夫球啊，係咪？但係畢竟日本嘅收費頻道就都歷史都耐嘅，我諗好多頻道都廿幾30年，或者專門係有同埋有啲係專門播單一比賽嘅頻道㗎嘛，日本都有。咪就即管睇下 Netflix 睇下今次屢敗之後會唔會再戰咯。喂，同埋咧，但係咧，另外一個咧，即係另一個不避免唔到就係咧 WBC 嗰個轉播費係一定會一路加上去嘅。咁我唔覺得。我唔知今次嗰個小挫折會唔會令到嗰個轉播費會減翻啲啦。因為上次太經典啫嘛。但係呢個趨勢，呢個體育比賽嘅轉播費只要一直叫膨脹落去。都係嘅。係咯，即係你即係點解今次 Netflix 投到就係因為 NHK 加4大文化都冇人肯唔夠錢，冇人肯抌嗰嚿錢去買啊嘛。都係嘅。然後日本所有電視台嘅都甩爛啦呢下。唔係啊，都有影響啊！就係嗰啲劇，即係喺播喺度套劇嗰陣，啲人走咗去用自己嘅途徑去睇 WBC。有啊，因為 reboot 嗰啲，因為 reboot 中間有1-2集，佢都跌到嚟得8啊。即係佢哋唔訂 Netflix，就用自己嘅方法去睇。我記得有啲日本都睇邪道仔。唔出奇咯，出奇啊！應該啊，又係用盒子，係咪偉大嘅出品嘅咧？知我知，係啦，好係啦，咁係啊，跟住再，因為其實今年都多體育盛事嘅，咁就除咗嚟嘅7月世界盃，跟住再9月嘅亞運啦，仲要睇日本主場名古屋啊！係咁
咁啊到時有機會再同哇大家講下啦。好，咁跟住就又去翻香港。係啦，去翻 Asia Tour 啊，咁樣就係咪欣欣向榮啊？而家係咪呢個？多謝邊個應該？多謝高斯祖廟。你哋頭先唔係咁講嘅喎。係啦，唔係我覺得 touch wood 講句，即係呢啲世事常變，即係唔知道。喂，首先咧就係咧，要玩 OK Rock 咧係終於宣布取消場。都唔淨止玩 OK Rock 做 Kindle 都係。啊，係啊，冇錯，係。係。但係大家都表示不意外嘅。係啊，冇錯。咁幾時到翻啲？咁宣布幾時？但係佢都仲有耐喎。係啊。好，咁我哋講咗啲新家先啦，咁樣就你首先講咗，因為其實枕住都有啲新家嘅，咁當然有啲就唔係太注目咧，即或者唔夠注目，你就重略啦。咁我就可以補翻咧，就係呢個係咪鈴木愛理嗰支補？係啊，係7月份啊，我記得好似係啊，喺係唔喺東浦定係都係 Portal 啊，都係。你講住先。係因為喺我哋公佈嘅喺我哋今年講過嘅咁多隊入面，唯獨呢隊咧係 Kevin 表示係話有興趣去睇嘅。我都有。好似係喎，好似係。你講先就係呢一個7月26號啊，係啦，咁就係好似第2次嚟嘅。唔係因為咧，我係早排有睇喺 YouTube 睇翻鈴木愛理嘅近期定係早2年嘅演唱會嘅，咁我覺得佢無論喺歌曲方面、佢表演方面，甚至係氣氛帶動方面，都係比我想象中好嘅。咁再加上我又睇過佢兩三套劇啦，佢覺得佢係 charm 嘅，咁啊係值得睇嘅。咁我都相信都多人會去睇。嗱，講翻先就係地點就未定嘅，係啦。咁咧同埋咧，佢今次雖然話第2次嚟香港，但係今次係佢第1次用個人名義。One Man Live。係啊，因為上一次嚟咧就係10年前，就係仲係喺 Cute 嘅時候。咦？未解散咩嗰陣？未啊，10年前。應該未啊，因為佢10年前都用 Cute 嘅名義嚟香港開嘅，係啊。咁到大家都可以留意下，我相信鈴木愛理都應該多人會想睇嘅。鈴木愛理係邊個女朋友？田中碧。就係而家係邊一隊？列斯聯啊，但係冇得出啊，但係。雪到硬過之前遠藤航應該。等先，田中碧係邊個嘅竹馬啊？3線分。哦。3線分又傷到。我知啊。哦。咁即係田中碧有排都唔使同鈴木愛理結婚啦。講呢啲嘢咩？但係我覺得鈴木愛理有排都唔會想結婚住喎，佢而家真係咁應該都係嘅，都係嘅。甚至我懷疑係HP 派系裏邊獨立發展得最好嘅，係因為佢離開咗好耐啦，離開 HP 係啦。好，咁跟住咧，然後咧就我哋講最近有兩組比較都係接連宣佈嘅。首先就係我哋錄音係上個星期，咁咧就宣佈就係呢個Omoi no Take 啊，咁樣就宣佈咧，咁樣就係嚟緊9月頭啊，9月3啊，咁樣就會咧係香港。唔係9月3，10月9。10月9咁樣就會係喺呢個嘅Tides 係啦，喺 Tides 咧就會開呢個演唱會嘅，係啦。咁咧就如果我 Omoi no Take 其實大家咧就比較熟悉，應該就係呢個 I Love You 嘅主題曲《記憶光年》啦。跟住仲有呢個明日不飛嘅主題曲嘅《Moratorium》啦，同埋一個30歲要成為理髮魔法師。嗰啲產生好似係講起上嚟，I Love You 個男主角最後都翻返自己鄉下拍劇。我知啊，我冇睇過。點解冇諗到佢最後會？就諗住佢會長住日本。係啊，實係是但啦。唉，係啦，唔似得死啦！另外嗰個金武俊係冇咗啦，係因為同永野芽郁。係啊。係啦，咁我覺得 Taki 咧咁樣就因為咧佢呢個消息咧都係喺佢上個星期六嘅呢個武道館 live 嗰度宣佈嘅。係啦，咁就睇 fans 嘅網友嘅反應，好似都期待嘅，好似都係，同埋覺得開 Tides 都合理嘅，因為咧佢之前咧去過台灣開都係開攝嗰啲1000零2000人嗰啲。唔係，咁我覺得其實對我嚟講，佢哋嘅 level 同Local Pro 差唔多，咁 Local Pro 都可以Tides咪差唔多啦，都係。所以我覺得我都有啲興趣嘅，都有少少興趣。唯一隱憂就係我聽 Peter Michael 講話佢哋 live 嘅表演比較差啊嘛。因為我純粹睇過幾次佢哋上電視節目唱 live，因為佢咁可能大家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佢哋啲歌相對比較偏高音，佢自己攞嚟嘅喎，全部都拉高幾個 key，自己又唱唔嚟。
係啊，咁所以我都有少少擔心嘅。不過都係睇票價啦。如果唔係特別貴嘅話，又買到都會試下嘅。係啦，咁跟住咧就嚟緊呢一隊就應該，因為我估係跌好多人眼鏡啦。係啦，咁好多我見到好多好期待啊 ！Fresh 一見到咧都有啲超乎我意料之外，好似好多人想睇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啦，喂，先講翻先，呢個落 Mondo Take 除應該係 Asia Tour，除咗香港之外，都仲係會開台北同埋首爾嘅。而家係呢個3地套餐啊嘛，係啊，三地為大陸套餐啊嘛，係啊。係即係自從呢個大陸開唔到之後，係啦，咁跟住咧嚟緊嗰隊都係一樣嘅。咁咧就係呢個嘅Bad Number，Bad Number 咧都係咧喺我哋錄音之前琴日啦，佢琴日好似係又係喺 live 嗰度宣佈，唔係啊，喺官網宣佈係啦。咁咧就喺公佈又係 Asia Tour，因為咧其實咧佢係佢哋今年嗰個 live tour 嘅最佳公演嚟嘅，係啊。咁咧就亦都係最佳，就係台北、首爾同埋呢個香港。咁香港就係尾站啊。咁咧就因為咧佢就公佈咗台北就8月尾啦。係啦，咁首爾就係9月中。咁而家香港就喺9月26、27號啊。係啦。就喺個亞博嘅 hall 廳，就係人稱閪場 hall 廳啊，真係。係啦，但係開2日啦。咁啊，同埋咧係全企位啊。係啦，我要真係要事先要提大家係全企位。係啊，好咁啊，因為咧咁睇 Flash 咧，嗰啲人咧都係覺得話，點解喺 hall 廳開啊？係咯，DJ 都為喺 hall 廳開啦。係啦，咁又話咁細，咁啊，一定要努力賺爆佢咯喎！係啊，大家加油啊！唔好好似我一陣間講嗰兩隊咁咯。係啦，唔係，咁大家再講。係啦，咁 Bad Number 咧咁樣就對我嚟講就係，如果佢會嚟海外開，咁都有興趣去睇嘅。咁畢竟即係歌都算熟啦，同埋都多 tie up 啦咁樣。不過我覺得佢哋同之前嚟香港開嘅大型單位都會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哋冇乜 ACG tie up，佢大部分都係日劇 tie 為電影。咁其實電影都係偏少，電影嚟你話講得比較紅咪就係銀魂大不正解，同埋唔係東京咩2啦。但係都唔係都唔紅啊就。咁啊係。佢首微博升起嘛。Bad Number。其實 Bad Number 咧，淨係咧佢哋 tie 個日劇嘅 list 都可以，都可以砌到一個演唱會出嚟。係啊，即係 Christmas song 啦。咪係咯。Happy Birthday 啦 ，Old Fashion 啦，呢個怪盜啦，呢個你點解唔提佢第一首啊？星之春係啊，係咪高嶺花？唔係高嶺花，高嶺花唔係。高嶺花係有套劇啫，但係唔係同佢冇關嘅。佢直到或者甚至去過佢最新上年嘅 Blue Amber 啦。佢冇唱咩？高嶺之花。高嶺之花唔係高嶺之花，冇啊！唔係佢唔關佢事。高嶺之花嘅主題曲唔係 Bad Number 唱，佢只係有首歌高嶺與花子，高嶺的花子小姐係啊。係啊，所以咧所以我都有啲好奇，究竟究竟以香港嘅，但老實咧，我覺得咧開2場 hall 廳咧都偏向係有啲進取嘅，因為咧 hall 廳幾大？hall 廳如果因為佢全企位咧，我諗都有3000至4000人嘅，我諗都有。咁嗱，如果佢淨開1場咧，我覺得就應該係難買嘅。咁但係咧，如果咧開2場嘅話，我覺得應該係有空位剩嘅。因為企位係可以比較容易調整㗎嘛，即係你有佢蘇歐係可以係假蘇歐㗎，你可以即係再追加嘛。原來有。咁樣，咁同埋咧都叫做以翻近年咧喺 hall 廳開全企位嘅 artist 嘅例子，即係冇乜邊一個組係可以賣得晒。Lisa 嗰陣咪聲稱，亦都 Lisa 係接近賣晒，佢結果最尾都係放有啲少量位。唔係，但我嘅意思係佢嗰陣佢聲稱賣晒嘛。哦，係。跟住咧上年嘅 Second Award 咧一場嘅 hall 廳全企位都係萬元嘅。係，Mad Rams 一樣啦。係啊 ，Mad Rams 後來改咗坐位，我記得有冇 ？Ram 係錯位嘅，係好似係。係啊，跟住咧 Perfume 直頭，我覺得係疏得有啲令我覺得有啲可憐添嗰陣。所以仲好意思講話 Bad Number 開 hall 廳係即係唔夠大啊！係喎，唉，唔開麥花臣已經就係咁㗎啦。係咯，我覺得係啊，係啊，即係我即係以為咧，佢係會開麥花臣。或者 Portal 咯，俾個東葡你啊！東葡係應該係算係中庸啊。唔係㗎，東葡88啦，東葡係仲細麥花臣嘅。
東蒲800度啦。哦，咁即係東蒲麥花臣先有 hall 廳啊？咁其實我聽唔係，就係 hall 廳中間仲有啲咩 One Way 11啊，咩 Hall X 嗰啲嘅。係，跟住同hall 廳差唔多就應該會展咯。會展應該大概5000度啦，應該。係啦，咁所以大家咧喺各位係 Flash 上面嗰個細神劈電話咧，一定要睇嗰啲人記得買飛嘅，知唔知啊？不過我見到好多人都已經叫裝咗嗰個 fan 級抽飛，因為咧而家咧都係咁樣嘅，就係咧就fan 級嗰度抽咗轉先嘅。都唔止抽一轉，即係 fan 級抽2轉先嘅應該。唔係，可能通常都一轉就完嘅，跟住就公開發售㗎啦咁樣。不過我諗咧，你睇翻嗰個 fan 級抽飛出嚟個結果，大概會估到究竟有幾多客源嘅，個客源嗰個 base 有幾多嘅。係啦，係啦。好，咁跟住我哋就會去。咁咧，首先我問翻先，阿 Ben 話有興趣啦，咁我都有興趣嘅。甚至因為咧嚟緊咧9月尾到10月頭尾有連續3組嘅，即係連埋我哋之前有提過翻啲，係啦，真係連住落噶嘛。因為其實 Over 嘅C3隊入面，其實我最想，我個人覺得一定要買到就係 Bad Number。係。翻啲就反而相反，就反而係排到去最後嘅。但係你頭先講完一樣嘢之後咧，令到我對 Bad Number 有樣嘢我想卻步，就係我唔想再聽多次大戀愛嘅主題曲。Old fashion 點解喎？我唔想再諗起色光同埋戶田嘅談戀愛。唔係，咁你聽多幾次阿京啦，咁你所以一邊就可以洗咗腦變咗梁平嘅啦，或者或者松山。係啦，咁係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頭先點解我哋講到話即係嗰個場地問題或者香港人買飛問題咧，就係咧就事緣咧。要香港人買演唱會飛真係好撚難嘅咧，都唔係，其實我覺得唔係難，係睇邊個嚟。係啦，咁就於是咧就我哋就可以落到去講翻就係因為咧就最近咧就應該係上個星期啊，咁樣就咧就呢個 King Lou 啦，同埋呢個嘅即係 One Ok Rock 咧都開始正式公開發售啦，咁樣就唔係叫 One Ok Rock 咩？係 One Ok Rock 咯，不過我嗌慣啫。係啊，宇宙巨 band。係啦，即係再行結個 friend，係啦，都正式公開發售啦，咁樣，係啦，咁就但係咧，佢都有即係兩組都喺某程度上都有啲出乎意料嘅，即係個買飛狀況啊，係啦。其實主要咪出乎意料嘅就係出乎意料之外嘅易買啊。係啦，即係因為首先咧就之前我講傾到有2場 Arena 啊嘛，2場 Arena 咧，即係咧經過我哋今次買飛，我哋發覺2場 Arena 都要裝得晒嘅，真係幾唔容易。Arena 喺邊度？Expo Arena 啊，亞博嗰個，唔係我覺得係最大問題，因為佢就係Arena。唔係同埋咧 King Lou 仲要開4面台啊，今次。即係之前喺日本都係，我諗即係想承接翻嗰個。係因為咧，如果咧 Expo Arena 開4面台，即係12000人到啦。係啦，咁2場加埋即係24000啦。咁咧要喺香港咧要裝滿都係有啲難度嘅。同埋 King Lou，唔係我唔係否定 King Lou，但係 King Lou喺香港嗰個人氣度夠24000，我就好有保留。Lisa 我覺得可以啫喎，就雖然 Lisa 嘅最後都咩啦，咁但係 Lisa 本身有一個好。唔係咁 Lisa 嚟嘅7月會喺，不過開一場啫，佢係開一場就應該 OK 嘅。但 King Lou 其實首先我就係其實我唔係好知道，唔係King Lou喺香港觀眾，我覺得香港有咩人識就回線咯。咪識佢睇 ACG 嗰個咯，一就隨回字有幾首，乜一號嘅熒光啊，咩 special 但係未去到紅到咁喎。雖然其實我對於 King Lou最紅都係紅旗，都係白人咯。係啊，之後先到唔係，再知應該係 Chameleon，跟住就到 Chameleon 嘅，跟住就到。同埋係咪可以應該講埋我哋陣間下個 topic 都會講嘅原魔利 featuring 井口利人？但係我覺得好似睇國寶嘅人好似唔係真係好多人有留意到嗰首歌咁啊係咧就係事如講翻就係我錄音嘅在上一個禮拜1，即係3月9號嗰日就係叫公開發售呢個King Lou香港場嘅。門票嗰朝11點啊開售啦，因為一開始咧又叫做啲 fans 啊啲嘅講係話係細話，因為要搶又要成咁樣噶嘛。原本啲話諗又話應該可以啟德添啊，原本啲人話。跟住咧，本來即係本身我本來咧我都叫做嗰朝諗住即係照 stand by，睇下可唔可以喺2個零2個鐘之後可以搞掂買到就算㗎啦咁樣。咁樣咧，咁我覺得其中好彩就係因為嗰日係嗰個賣票系統係即係佢搭正先至
放咗條 link 出嚟俾人撳，咁我就叫佢一撳入去，然後跟住瞄準咗嗰個日子，跟住撳入去買，再填資料就買完，就即係我就幫咗我同阿 Ben 兩個買咗啦咁樣。跟住再之後，但係估唔到咧，仲有餘裕去幫埋我另外兩個 friend 買到喎。係，跟住就叫做真係叫做比想象中嘅易買，跟住同埋咧去到嗰日嘅晏晝咧，咁係其實咧兩場都仲有叫都相對大量嘅位置啊，可以叫任揀。跟住咧見翻 Flash 上面啲人講話咧，仲可以咧叫咗入完出翻嚟，入完出翻嚟，叫我錯過翻啲錯靚位啊，唔所謂嘅。跟住剩翻佢啲飛又可以上 call 成日放翻出嚟。但係有冇食唔食到啊？我唔知喎。唔係不過其實 overall 咧站去到今日啦，即係應該而家開埋一個零禮拜啦。咁我見到都叫做啲飛都相對叫去緊嘅，因為咧其實咧兩場其實禮拜日嗰場都叫做有啲都我估都已經清咗80%到，因為都係因為都禮拜五六，即係禮拜六嗰場，因為都已經唔有大部分嘅票種都去叫做顯示已經入係 sold out嘅，禮拜五就爭少少。咁平日始終冇辦法啦，呢個係啊，咁同埋我覺得咧叫做可能都同前幾日傾都宣布嘅上海場拜拜，同埋呢個台灣場呢個抽選出結果都有啲關係。係因為咧台灣場反而係好多人抽唔中啊嘛。哦。係啊，同埋呢個台灣場呢個叫抽選完之後，佢再有公售咧，都係好快就掃清嘅。係咪好明顯就見到嗰樣嘢真係台日友好啊？係，果然台灣人係會撲到去睇嘅。咁佢哋會正所謂最美嘅風景啊！就係人啊！我 Facebook 見到有啲台灣嘅嘅 fans 都講咗話唔會嚟香港嘅。哦。係啊，即係所有人係啊。最美嘅風景係啊，即係各位內地嘅 fans 同埋台灣嘅 fans，香港場就靠你哋啦。香港歡迎你。嗱，呢句唔係講笑嘅，呢句係認真嘅。係啦。唔係，但係我覺得咧，而家其實咧，音樂論咁講咧，其實咧，而家所有話演音樂單位咧話開中國內地，但最後取消係咪其實係一個商法之類嘅？其實都預咗唔開唔到噶啦，即刻公佈咗先，之後取消之後，之後即刻轉移視線吞咧。唔係，但係我覺得咧，佢會特登揀啲單位會特登揀香港，覺得都有呢一個目的嘅。咁香港不嬲都 3D 㗎啦。即係好過澳門咧，澳門而家都係好收得好緊嘅而家。係啊，因為澳門都有同埋嗰啲因為之前咧有啲韓團都唔可以表演。係咪嗰陣話咩？就算嗰啲團體唔俾日本成員去咧，結果都係入唔到境。係啊，澳門。係。咁點解之前 IVE 入到嘅？唔知問國家意志啊，你可以參透到咩？即係佢中意邊個就？因為可能國家元首中意 IVE，中意張元英。有日本人啊嘛。係啊，但係反而係佢哋係可以成隊完整嘅。係啊，我懷疑。就係啊，唔係啱。我本來想講嘅下一句係有邊一隊韓團係冇日本人，但係唔係係有嘅。係有嘅。因為我記得有另外一隊係有2個日本人嘅。係。雖然嗰隊我哋都冇。唔係，但係所以阿英係會長期 blacklist。唔係，所以佢哋喺上海嘅簽唱會都係臨時 cancel 咗。哦，係啊，但係點解 IVE 會入到啊？唔知啊，都話所以咪就話國家意志啊，你參透到咩冇人知。所以就係最大嘅可能就係因為中間有官員中意 IVE，懷疑啫。O K，係啊。O K。係啦，咁樣。咁但係傾到應該 O K 嘅，咁就而家做2個半月應該。我諗最後應該清到8至9成。應該出嚟個場面都影相應該都好幾靚嘅，都 OK 嘅，OK 係。咁同埋都好靚嘅應該會都期待，因為我哋都有唔少嘅友好都會一齊睇啦。係冇錯，雖然都會分散咗喺唔同嘅座位度。係冇錯。係啊。好，咁跟住咧到下一個，我覺得買飛情況就好啲啦。但係呢隊事前我覺得唔係唔任買嘛，呢一隊就係講緊就係呢個講翻惡啦，都係係唔係唔任買嘛？因為佢哋本身之前嚟香港都係任買㗎啦。跟住然後佢今次仲要開2場中環海濱喎，點會仲要全企位點會唔任買啊？但係首先咧，第一咧，我覺得咧，
佢喺開賣之前咧就公佈呢個上海場 cancel 係有啲效果嘅，我覺得。即係又吸引到啲渣人。嗱，講真咧，係真係多內地嘅 fans 落嚟睇嘅現場，就因為我哋 search 下微博啊啲都會大概會 feel 到嘅。同埋呢兩場而家站都買都比較上仲好，因為都好似都出清咗七七八八。我應該可能禮拜六可能就得翻一個價位嘅有個 session 仲有少量飛啦。禮拜日都係得翻兩個價位嘅少量 session 仲有飛啦。即係其他嗰啲價位都係已經叫顯示賣晒。不過你知呢啲傳奇位呢啲咧，你可以佢可以隨時有放翻啲少量啊啲出嚟噶嘛。即係你諗下，如果田光就算係佢有長存在，都可以做呢啲。星星 show 啊！係要臨開 show之前都可以叫做陰啲放。唔係佢，唔係佢啲內部研究飛請唔到嘅放翻啲出嚟啫，應該係。係啊，所以好多時啲 show out 都係啲所謂嘅大家望即係無論看就好啊！真係。我唔係，其實我只係比較關注嘅地方咧，就係會唔會有呢個恒谷直貴 at Ten Flag 會落嚟？應該就唔會啦。佢都唔會踩自己 fan 場啦，係嘛？都係。同埋因為首先 One OK，唔係佢有試過，唔係咩？不過佢話主要係日本限定海外係唔會做呢啲嘢嘅。咁同埋海外其實揾鬼食咩？唔係講咁講。呢個咁講，其實我覺得佢哋本身自己已經好夠號召力，即係唔使再靠要揾其他人嚟到叫撐啊，叫做失時間啊咁樣，係啊。又咁，我覺得係比我想象中叫賣得快嘅。唔係咁當然啦，喺我嗰一日，即係應該係我錄音嘅上個禮拜四啦。咁我覺得其實咧都係比我想象中順嘅，因為咧 City 啦呢個班，所以成日都乜㗎？俾人詬病嘅，都養育成㗎啦，大家都知㗎啦。大家嗰啲啊，係咁㗎啦。係啊，不過咁係咧，又係要你等大半粒鐘啊啲咧，但入到去都叫出奇地順嘅，即係都係叫所謂嘅任揀啦。但係咧佢清飛速度比我想象中快嘅，即係都唔知過咗過咗兩個過多幾個2-3個鐘，跟住嗰啲平飛啊或者中價飛都叫就買7-7-8-8啊咁樣。但係畢竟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計海外知名咁 One O'Clock 都一定高啲嘅，畢竟。係啊，咁我哋都世界巨兵啊嘛，係宇宙巨兵係啊，我哋都期待，因為我哋都有同另一個朋友都會一齊睇嘅。唔係佢哋之前係咪嚟香港每一次都唔成功啊？唔係佢哋上一次係諗住嚟香港開中環咧，就係23年，點知打風啊！咁今次咧開5月頭應該 OK 啩？應該未打風嘅，驚落雨啫。好心就唔好對呢個戶外場地咁有執念啦。我覺得佢真係有啊，嗰佢都唔會揀翻呢個場。唔係㗎，佢哋咧去其他地方開咧，好中意揀戶外場開㗎，佢哋都。即係咩？係佢歐美啲好。佢哋係去，因為記得係意大利啊，去德國啊，喺澳洲啊，嗰啲咧都好中意開戶外場㗎。浪漫啊嘛。OK，祝佢成功啦，祝佢成功。係啊，咁咧，所以我即係而家5月都有呢兩場大嘅叫所謂都叫大型演唱會啦，入喺香港嘅，係啊，咁都祝順利嘅。係啊，係首先都祝佢順利去搞得成。係啦，你都祝我順利睇得到。係啊，冇錯。係啊，咁樣有叫哇就嚟緊，應該都會繼續排住隊有。其他嘅日本單位嚟香港演唱會啦，希望大家都順利買到飛啦。係冇錯，係亦都許一下願睇下有冇再有其他單位會，即係譬如有啲咧嚟香港啦。因為首先咧 Bad Number 即係完全冇諗過佢會揀香港。唔係佢會去台灣就一啲都唔意外其實。係啊，所以 Bad Number 都幾意外咯，即係以為呢個Higetan即係 Official Higetan其實會早過佢哋嚟添。喂，其實 Official Higetan 應該更加有條件，因為 Official Higetan就係 AC Type 又多啦，劇集又多啦，出圈歌都好多。係不過可能就 struggle 緊喺一啲場地嘅問題咧，有機會係因為 Official Higetan 你又唔係俾個太細場。又唔可以太大，同埋之前嗰個 live viewing 唔係其實唔係叫 live viewing 嗰個音樂演唱會電影係
都幾多人睇㗎，圍翻。比想象中多，即係試水溫啦，係啊有少少係。係有少少想試下個 fan base 有幾多。咁你睇下亞博嘅 Hall X 啊、Hall 10啊嗰啲有冇機會啦。Arena 就可能又即係可能會濛水咗少少嘅。冇啦，真係冇話 Arena 啦，好遠啊，黐線。唔係同埋咧，唔請假都去唔到啊嗰度。唔係同埋呢有幾同埋咧經過幾次 case 咧，你都係發覺咧喺香港咧，日本單位咧要塞得滿 Expo Arena 咧，都真係唔係咁容易啊。同埋係而家個時勢咧，有一個主辦咧肯咧請佢哋嚟咧搞咧，即係已經係好唔簡單。冇錯，係都真嘅，所以大家都係唔好叫做唔好太介意，即係唔好介意話咩啊，又可聽麥花臣咁細，要懷住最少呢個啟德啦。要懷住呢個感恩係的啊！我每心。次都懷住咁樣嘅心態。唔係咁樣住，我哋放長雙眼睇下究竟依家我 Sobi 嚟緊，佢開兩場啟德究竟閂唔閂門？哦，真係放長雙眼睇喎呢個。唔係佢冇未 firm 話會開啟德㗎，係不過應該都佢嗰個係即係 Stadium Tour 啊嘛。唔係企得有兩個嘅，一個大啲，一個細啲嘅。唔係咁，我覺得佢佢開大嗰個啊？咁唔會，咁佢都開過 Arena，應該唔係開啟藝館啦，我覺得。嗰個真係好大㗎，一同4萬，啊你又入過去4喎四都係佢同埋單嚟場同埋嚟得一定唔可以淨係開一場，蝕死啊！肯定要開兩場。哇！Sobi 喎，要唱幾多次 idol 先攰到滿？但係上前中後 encore 4次，但係都係同一個編曲嚟嘅，仆 Oh 街。 my god 唔係啊！我講 idol 4次，夜奔4次，群青4次。喂啊！會唔會喂，因為但係啟德即係8萬人到嘅咯喎，差唔多。唔係咁同埋咁，如果你預冇大陸嘅冇預冇開內地場嘅話，我覺得都應該會有一大堆大陸 fans 嚟嘅。不過咧，我覺得經過呢一次咧，我覺得我對於呢個大陸 fans 會願意嚟香港睇嘅個熱誠，我開始有啲懷疑。係咯，因為咧，我哋咪後傾過咧，就係話，因為而家咧又有首爾場啦，多數有。咁呢個北方觀眾咧，好多時咧，即係北方嘅 fans 好多時都會衝呢個首爾場多啲嘅傾向，係啦。如果佢喺首爾場，會唔會有人去做嘉賓啊？會一齊唱翻嗰首上年定今年嘅上年嘅今年嘅網紅歌啊？死啦，唔記得咗。但係嗰個係幾時呢啦？Ikura 嘅名義 Bridge 嚟㗎。係。邊套邊？ Seagull 啊，係咪 Seagull 啊？C 即係哦，佢新專輯嘅主打歌，嗰首好有中毒性嗰首，唔記得咗叫咩名。即係專攻 TikTok 嘅歌咯，即係或者。係啊，咁咧佢變咗個香港場就叫做 M&N 呢個華南地區嘅歌迷啊，但係即係都係比我想象中，佢哋熱誠好似冇我想象中咁大。係啊，唔知係我高估咗佢哋熱誠定係點樣啦？高估咗名氣。唔係高估咗佢哋對香港嘅即係嚟香港嗰個。我想講其實香港觀眾其實都唔係真係想像中咁長情嘅啫。哦，香港觀眾都係㗎。係啊，咁所以咧會即係有單位難得嚟，大家就感恩啊，因為真係唔知究竟係咪最後一次㗎，其實。啱啊！如果蝕錢嘅話。啱啊！且看且珍惜啦。係。係啊。咁所以延伸到咧睇演唱會一樣，睇戲亦都一樣嘅。係啦，你講咗呢個先啦，就係講翻個關於香港一個香港國際電影節啊。喂，其實咧老實咧，即係之前咧咪後咧咪有傳話咩？因為之前我咪講過亞洲電影大獎咪冇請呢個日本嘅影人，亦都冇日本片參與嘛。咁跟住咧，於是咧就有啲人就諗咦，今年嘅 HAIFF 會冇日本片嘅喎。係啊。咁啊，結果咧就我哋錄音即係上個星期啦，咁啊就公布咗 HKIFF， 即係今年係50週50屆啊嘛，係啦。咁就咧咁啊，其實咧嗱坦白講，我覺得咧日本片嘅數量咧比往年都明顯地係少咗嘅。太少嘅。係啦，今年咧就係咪主要有5套應該係5套半咯，你當係啦，因為有一套係香港紀錄片導演係啦，咁啊佢咧能樂斯嘅。係啦，咁啊就先講咗即係
片先啦，咁樣就呢個青春青青校園少女草啊，咁如果英語嘅萬事快調啦，即係日文原名係啦，咁樣就即係就車夏希同南沙良相主演嗰套啊，係啦，講中學生賣草，咁啊另外咧有草係指毒品㗎係咪？當然啦，係啦，咁另外咧有一套咧，咁就係 Miss the World 啊，咁啊就係呢個嘅譚兆花主演嘅，咁跟住共演有南琴奈同把門李光人啊。但係我見到個海報有啲熟口面，嗰種打嗰啲太陽光啊，感覺上好同埋嗰種好文青調啊，咁似今季嗰套嘅。係啦，咁咧佢IFF 嘅譯咗個中文名就係叫《他們不像預期的遇上》，一套動畫就係再見鳳仙花。嗱，有編劇咧就係咧我哋上季嘅異色神作呢個 Cinnamon 嘅始源和津也，係佢嘅原作兼編劇。咁咧呢個聲演就係小林薰、戶塚純貴、Pierre 雷龍同埋呢個滿島光嘅。咁跟住另外兩套真人電影咧，一套咧就係呢個嘅都係南沙良主演啊，咁咧就係一套驚點會啊？係南沙良主演，係懸疑驚慄片，就係個和女啊。咁都係因為導演係搞笑藝人，亦都係如果大家對佢有印象，就應該係上年係咪上年啊 Netflix 其中一套話題劇集《極惡女王》個女主角嘅編導作品。咁呢套之前喺上年啊定今年嘅金馬影展都有放映過，咁導演亦都有去台灣做分享，聽聞個迴響係唔錯嘅。係，五套有兩套南沙良。係啊，咁呢套嘅叫共演有田中麗奈、齋藤工等等。係啦，咁咧田中麗奈咧仲有一套嘅，咁啊就係咧呢套就係放井呈現嘅呢個上年嘅新作啊。咁樣就係《星與月是天上的動畫》黑白片嚟嘅。係咪話咩啊？係嗰本咩？係咪嗰本咩影畫藝術之選嘅上年嘅10大順報10週嗰啲啦，順報10大。當然啦，因為影畫藝術係方井呈現自己嘅雜誌嚟㗎嘛。OK，係啦。咁主要咪綾野剛啦，就係。冇錯。係啊，因為講緊有田中麗奈啊。綾野剛而家啲戲係咪全部都要搭黑白㗎啦？都唔係啊，之前御姐身份都唔花虎咧。其實本身呢套我都有啲興趣，但係見到佢黑白片我都有少少係啦。咁主要唯一咧就呢一個嘅即係好事啫，就係所有呢啲片都係有中文字幕嘅。咁所以大家爆買啦，大家揀快啲爆買嚟睇啦，咁樣。好，之後另外一個咧都係都同電影有關嘅，就係貌似話年年都冇人關注嘛，年年都話分豬肉嘛。呢個同好似講學院上嗰個前次一樣嘅。係啊，但係年年都唔知咩，最後都好多人會提嘅。係啦。咁因為唔提佢就唔好提啦。我哋又好少提藍絲帶，又好少提巡捕10週。唔係，就其實仲好多嘅，咩橫濱哈麻啦，咩報紙影畫上咁係多㗎？好多㗎其實。梗係巡捕十佳啦。係又講一就係呢個第49屆嘅日本奧斯卡。即係佢今個月日文名係日本學院賞，係學院賞，係啦。咁首先我哋咪講起橫掃嗰套先，我哋咪講咗。都冇懸念㗎啦，係冇懸念㗎啦。攞8個獎啊！咁樣就係呢個國寶啊，10個。係包括呢個最佳作品啦、最佳男主角嘅策略啦、最佳導演李相日啦。咁跟住咧就係之後就一堆技術獎嘅。唔係劇本，即係最佳劇本嗰度自作導字啦，跟住最佳歌曲就係袁摩利演，就係你 feature 袁摩利演啦。咁跟住仲有一堆技術獎嘅，係咪最佳？美術啊、攝影啊都有嗰啲啊。係美術啊、攝影啊、配樂都係佢嘅。係咁，然後女主角就女主角係應該係大部分人覺得最比較冷門嘅，咁就係呢個東京的士嘅呢個嘅賠上千惠子啊，應該啦。係嘅，亦都好似係佢事隔40年之後45年，係佢亦都係唯一咧喺頒獎季打斷咗呢個廣瀨鈴連霸嘅人，因為廣瀨鈴掃晒㗎嘛，幾乎今年係啊，佢同袁生淡影嘅，係啊，冇錯啊。咁咧跟住咧就另外一個就呢個打破咗呢個壟斷嘅國寶壟斷，就係一個佐藤二朗啦。係就係一個憑住爆彈就攞咗最佳男配角。但係其實佐藤二朗咧喺今年咧都係幾乎都係掃男配角獎嘅。嗱，溫馨提示咧，如果大家想打先到為快爆彈咧，咁咧大家因為嚟緊咧3月31號咧就會上呢個 Netflix 嘅日區，大家都可以揾自己嘅方法咧去睇嘅，係啊。我睇咗，好好睇，係佐藤二朗係實至名歸嘅。同埋咧嗰晚咧，佐藤二朗嘅發言咧都好似上咗一個叫熱搜啊。
然後係另一樣係熱搜嘅地方就係身為爆彈男主角嘅山田裕貴喊得仲犀利過男配角。係啊，但係咧我比較俾佢留意到就係山田裕貴佢左手無名指嗰隻戒指。咁人哋已經係西野夫嚟噶嘛。係咯，係咯，哦，甜蜜咯，甜蜜咯。係啊，咁跟住女配角咧就係呢個嘅拉花華嘅心田望之啊。係。係咪都係掃晒㗎？唔係女配角相對分散，啲位深七菜有拎過，跟住然後果瀨鈴有憑寶島拎過，跟住然後分得散啲。心田望之好似係咪今年最佳新人？今年最新人好多係爆。今年最佳新人其中一個最爆大冷就係河內大和。河內大和而家成日都見到佢嘅，好多地方見到佢。我知啊，你有睇梁子姐姐嘛？同埋我們是壞蛋理髮師都有佢。係咯，因為低花話咁，因為我同阿 Ben 睇咗啦。咁係咁，以演員表現嚟講，我覺得心田望之都係 OK 嘅。不出鏡之就，如果大家有睇開佢近年嘅電視劇演出，就應該一啲都唔意外。係啦。咁男配角咧？邊個死啊？好樣唔係粉紅頭嘅團入面。嗰個冇印象喎。係啊！阿耶好心痛護絕㗎。Snowman 啊，再講緊大界啊！做咩啊？冇嘢啦，冇嘢。繼續講啊，講啊，咩事啊？但我想講內田英治同助九界大界真係好關係密切嘅。我係想講 match 唔止啊，中間而家有套講跳舞殺手啊！我講就係佢㗎，係擔正添嘛，不能理解。我遲啲可以再講下低 flower。我以為你遲啲再講下助九界大件事。咁低 flower 都可以值得提，雖然都係嗰啲冇都跳唔出日本嗰社會派電影嘅嘢嘅框框嘅，係啦係。八個新人，1、2、3、4、5、7個啫。7個係啦，有河內大和啦，有白山乃愛啦，中島流菜、扮咗龍太松谷英也見上愛同心田望之。係咯，心田望之係新人啊，新人。係啦，咁白山乃愛如果跟住仲有國寶啊，係啊，扮咗龍太就係爆彈。係啦，咁河內大和就係爆出口啊。咁都啱嘅。大家應該對睇爆出口，對於嗰個阿叔應該都記印象深刻嘅。白山乃愛就秒速厘米啊！咁大家好驚歎啊！原來佢大個咗咁多啦。唔係，其實佢13歲嘅。科普翻少少先。最佳新人嘅喺日本呢個獎項嘅定義就係未拎過，係從來未拎過獎。所以你見河內大和成40幾歲，點解可以成為最佳新人咧？唔係，佢咪同 L 朗多一樣咯，因為 L 朗多嗰個新人獎嗰個定義都係。咁仲有佢哋一個準則就係佢哋未必呢一套係佢第一套拍嘅電影，但係可能佢係叫擔個戲份都比較吃重嘅角色，即係你唔係嗰啲叫走過場，即係得嗰分零鐘啊，即係嗰啲路人 A 嗰啲咧。係啊，嗰啲嘅角色。中島流菜就係喺東京電視就係做木村個女。都 OK 嘅，都睇得出係有木村同埋幽香嘅 DNA 嘅。國寶都叫做拍得見上愛好唔見上愛嘅，我覺得係，即係起碼打亞型出係佢嘅，因為我一直我喺我心目中印象佢都係真係樣衰嘅。期待你月尾嘅時候，你再睇嗰第一集嘅評價。不過 Peter 都唔睇。邊套啊？3月30號。唔係，我會起身聽 Mr. Screen Apple 嘅主題曲。OK。好。咁啊。冇啊，所以同埋值得一提嘅就係其實我哋香港之光啊，九龍城寨之圍城係輸咗俾教宗選戰啊！我真係不能理解。我以為城寨喺日本咁 hit 應該都中啩，竟然係咪題材嘅問題啊？但係教宗喎，輸俾教宗，唔係啊，我唔會作地獄。不如講埋最後一個就係話題上啊，就係呢個 First Kiss 啊。係。First Kiss 無論係話作品賞同埋演員賞係從川北斗落嘅，佢都係靠 First Kiss 之後就係呢個秒速5厘米啊。係啊，被名導演關注嘅演員。咁睇嚟呢個業界真係喺版權上嚟嘅兩套作品真係中意 First Kiss 多啲啊。好似都係嘅。唔會有人想中意 JNC 的世界。唔係，其實 JNC 的世界都微妙啦，係啦。咁所以。冇啊，其實都預計到開呢個賽果㗎啦，係啦，尤其喺日
日本本土方面話晒，無論喺票房又好，口碑又好，唔係，不過可能對我嚟講有少少爆冷就係奧治佐導自己攞到編劇咯，因為其實大家對於佢個改編都有好多參半嘅，係啊，好有爭議咁樣咯，但係最後攞到編劇，呢個可能少少出人意表咁。不過唔緊要嘅，反正電影大家都係叫做睇重導演多於劇本嘅。仲有一個啊，頭先 Peter 冇提到，就係另外一個無懸念嘅獎項，就係最佳動畫，就係呢個《鬼滅之刃》嘅無限城篇第一章，係啦。係，但係班地佢都係仲未過到無限列車篇嘅，仲係可以理解嘅，因為無限列車實在太經典，呢個可以理解。係，但係其實票價已經加咗啦，就係。可能要去到無限列，唔係去到無限城篇最終章先會。係無限城篇第二章上之前將無限城篇第一篇再喺電影再上多一次。我好擔心，如果最後無限城篇第三章出嚟嘅時候，會唔會嚟個馬拉松前後成6個鐘？咁啊黐線啊！好正常，即係有馬拉松，而家呢個世代。係 Harry Potter 都有分兩日。因為咧而家嘅走勢咧，因為咧佢無限城篇第一章咧同呢個無限列車篇係相差11億嘅，咁所以咧而家嘅走勢應該都超唔到噶啦。定局㗎啦。因為無限城篇實在太，唔係無限列車篇就係佢開得太大嘅，成個陣勢咁樣。係，主要嗰陣咧戲院係淨係可以上座率50%嘅啫嘛。20年嘅時候，即係想像下，如果無限列車如果係開翻100% 嘅時候，可能過埋國寶都不得了。今集係好全面啊！即係體育啦、歌曲啦，都去到電影都提晒㗎啦。咁就今集嘅時間係咁多，非常之多謝阿耶，多謝晒。好，今集時間係咁多，多謝你收聽，拜拜。